今日就決定俾 surprise 我家姐。大家最近係咪俾呢個男人洗版呢？冇錯，佢就係挪威足球員夏蘭特。然後我家姐都成為咗被洗版嘅其中一個，佢甚至好似愛上咗佢。所以我決定創作一幅關於夏蘭特嘅作品送俾佢。咁我觀賞完佢嘅比賽之後，就可以正式開始畫啦。咁首先呢，我會起咗個線稿先嘅。今次呢個作品呢，就係一個女仔望住塊鏡見到夏蘭特，意思係夏蘭特就好似我哋嘅心魔一樣，喺我哋腦海入邊揮之不去。當你唔直視佢嘅時候，佢就會自然走出嚟。然之後就去到上色嘅時候啦。而今次我係冇上到陰影同白色嘅，因為想直白啲去表達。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呢種風格呢？然後我就完成咗啦。咁喺我翻屋企之前，我就補充埋膠原蛋白先。而家我已經翻到屋企啦，真係我已經成功將佢變成實體啦。跟住而家我就送俾我家姐，睇佢嘅反應係咩？有啲嘢想送俾你。咩啊？咩嚟㗎？我畫俾你嘅。哇，咁得意嘅！但係點解係夏蘭？因為你話中意夏蘭啊嘛。呢個我嚟嘅。係啊，我特登畫個夏蘭特俾你。多謝多謝，佢真係我而家最中意嘅球員啊！勁靚喎，中意呢個背影咯，同埋係我而家嘅髮型喎。係啊。點解佢係呢個造型嘅？因為好笑啲咯。